家好啊！今日我哋會煮蔥油撈麵。首先，我哋將蔥白同埋蔥綠切成2寸備用。我哋先校好我哋嘅醬汁，落1湯匙嘅蠔油啦，1湯匙嘅生抽，用1茶匙嘅老抽去調一調個色，半茶匙嘅陳醋。麻油我哋用半茶匙，然之後落2茶匙嘅砂糖、白糖，我哋攪勻佢就 OK 啦。我就會準備3塊嘅香菇啦，浸好咗之後呢，你就切成絲啦。咁你放落個麵度呢，就會多啲冬菇嘅香味啦。咁我哋開鑊炸蔥油啦。首先中細火，我哋大約落2湯匙嘅油落去啦。我哋會先放啲蔥白落去啦，然之後已經切好咗嘅冬菇絲啦，同埋我哋浸好咗嘅蝦米，我哋可以放晒落去。咁爆一爆佢，令到啲冬菇同埋蝦米嘅香味呢都滲晒落去啲油裏邊。咁大概爆香到你啲冬菇變咗金黃色啦，你就可以將啲冬菇同蝦米呢撈出嚟備用啦。最後個蔥綠呢，我哋就用細火慢慢咁樣炒佢，炒到啲蔥綠呢硬生啦，咁有啲金黃色，我哋就要熄火，因為再炒落去呢，佢就好易燶，咁一燶咗呢，就唔好睇啦，食落亦都會有苦味。將啲蔥油倒返落去我哋準備咗嘅醬汁度啦，咁撈勻佢，呢一個蔥油呢就完成噶啦。你睇下啲蔥油幾香，幾好睇。咁我就會中意食呢種麵啦，叫做細掛麵啦。咁你用其他嘅麵食啦，烏冬啦，甚至乎係上海麵啦，咁亦都可以配搭噶。咁撈麵嘅話就你隨意啦，你屋企有啲咩麵就用咩麵啦。最後就將所有材料啦、蔥油啦同啲麵撈勻佢就可以啦。如果你啲蔥油用唔晒呢，其實你就可以放喺雪櫃雪住佢，咁下一次出嚟呢，叮一叮佢咁就可以用噶啦。呢個蔥油麵就係我哋屋企經常會食嘅主食啦。咁有時放工返屋企都時間好趕啦，咁亦都可以好快、好簡單咁樣做咗一個好美味嘅主食啦。咁我今次嘅分享又到呢度啦。咁中意我影片嘅朋友呢，就可以訂閱我嘅頻道啦，亦都可以開咗個小叮當。咁我上載影片嘅時候呢，你就會收到我嘅通知啦。下次見。